Hello，家姐，今日我哋繼續翻嚟拍呢個麥當勞嘅試片啦。咁我哋將軍漢堡呢，之前有2年前有係咪2次？唔係，應該係1年前嘅。1年前有試食過將軍漢堡啦。咁就舊年呢，就嗌咗個綠子漢堡啦。咁今年我哋就嗌咗另外一個嘅新餐啦。今年嘅將軍系列呢，就嗌咗呢個甜嘅咖喱雞翼嘅。咁其實我唔知個味道點啦。咁今次呢個飲品呢，就係呢個柳子嘅椰果嘅梳打茶啦。咁其實今次呢，我最欣賞佢俾翻膠果咯。咁同埋今次呢，就配咗呢個麻薯嘅新地嘅。咁同埋呢個批呢，就配咗呢個麻薯嘅三角批啦。咁佢又寫咗呢個嘅抹茶麻薯嘅三角批嘅。咁我哋先試一試呢個嘅麻薯嘅新地先啦。咁呢個嘅抹茶嘅麻薯新地呢，其實喺麻薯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佢都有少少真得，好似有啲似糯米糍感覺啦。咁但係佢哋都係真係一個麻薯嚟嘅，都係。sorry 啊，我係講錯咗，其實呢啲係煎麻嚟嘅，其實係呢個嘅麻薯嘅煎麻嚟嘅。其實呢啲係煎麻嚟嘅，係啊。咁我哋跟住我哋就試埋啲雞翼啦。咁呢個嘅咖喱雞翼呢，其實咖喱味都可以食得出，不過就其實都唔係話太過濃嘅啫。咁同埋呢個雞翼嘅表面都幾脆嘅。跟住我哋就試埋呢個，試完腿位之後，我哋就試埋呢個嘅力位嘅部分啦。試埋力位呢個部分啊，我哋就力位呢個部分呢，我覺得佢啲皮呢都幾脆嘅。咁咖喱味嚟講都同頭先嗰啲都差唔多啦。始終佢呢啲嘅咖喱雞翼呢，其實我覺得就都可以擺得入口嘅。跟住我哋就試埋呢個嘅抹茶嘅麻薯嘅三角批啦。個三角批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試一試啦。我哋就咁呢個嘅抹茶嘅呢個麻薯三角批呢，其實我覺得今次就唔係幾有趣，同埋呢個抹茶嘅味道就比較淡咯，完全唔係話係食得出咯。咁所以其實都今次就呢個批就比較一般啲咯，唔算話太好食嘅。最後我又試埋呢個嘅柚子嘅椰果嘅梳打茶啦。其實佢係梳打茶嚟嘅，咁試一試啦。杯嘢飲嚟講呢係非常之怪嘅，你用梳打嚟溝茶呢係完全呢完全飛走晒啲茶味嘅。咁如果直接用茶嚟斟呢杯嘢飲，我覺得要求呢係好好多嘅，因為你就咁攞嗰啲應該攞嗰啲雪碧嚟攞，唔係應該佢係我見到佢係用梳打水嚟溝嗰啲茶嘅。你用梳打水嚟溝茶呢係完全飛走晒啲茶味啦，所以我覺得呢杯嘢飲呢絕對係唔會收貨嘅。我覺得絕對係完全唔 OK 嘅。咁同埋補充一樣嘢啦，如果你用 Apps 買呢個餐呢，係會中埋呢張咁嘅咩雙軍嘅綠子嘅卡嘅。咁呢張卡都幾珍貴嘅。咁你如果用 App 買呢，佢會有機會話佢就會送呢張卡俾你嘅。咁我哋試完頭先嗰個咩咖喱雞㗎。咁頭先嗰個咖喱雞呢，其實係日式嘅甜咖喱雞嘅。咖喱嚟講呢，其實都唔辣嘅，因為始終甜咖喱嘅系列啦。咁同埋佢都夠脆嘅，所以我覺得今次絕對推介就係推介呢個嘅雞翼啦，同埋呢個嘅煎麻嘅呢個新地啦。咁呢個煎麻新地嚟講呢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同埋佢嗰啲煎麻嘅呢個麻薯嘅新地啦。咁焦糖麻薯新地呢，我呢就可以
買得入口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嗰啲一粒粒嘅芝麻呢，佢都幾似平時出邊買到嘅糯米糍嘅水準嘅。咁頭先嗰杯柚子嘅椰果嘅梳打茶呢，我覺得就絕對唔係太好飲嘅，因為茶呢，你溝咗梳打呢啲茶呢係可以流手晒嘅，你係完全冇咗茶嗰種味道啦。你諗落去呢，你係飲到一陣梳打嘅味道咯，所以就完全唔覺得佢係一杯特飲咯。咁如果下次嘅特飲呢，如果直接倒啲茶落去呢，咁我覺得絕對就收貨啦，因為你應該要茶行先啊，就唔係啲梳打去行啦。如果你話茶嘅係呢，咁不如就直接倒啲茶落去咁就算啦，咁就可以流傳翻一啲茶嘅味道嘅。咁同埋呢咩抹茶嘅呢個麻薯嘅三角批呢，咁我覺得同樣都比較一般啲咯，同埋都唔係話太過脆嘅啫。其實嗰個抹茶嚟講呢，食落去嗰陣呢係冇乜話食得出嘅茶味嘅。咁所以今次呢個批呢，就絕對嚟講係非常之失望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試嘅話呢，我就比較推薦大家試下佢嘅雞翼啦，同埋佢嘅芝麻嘅呢個麻薯生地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唔錯嘅。咁其他嘢食方面呢，今次就覺得完全係唔係太接受得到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試嘅話，你可以不妨試下啦。咁今集我哋就節目到此為止啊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擺 like 啦，follow Facebook或者 Facebook 同埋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